我哋勾完呢6項嘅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跟住我哋就勾上面短針嘅。呢度連字嘅時候就勾2個辮字，1、2，跟住我哋喺呢度連住佢，做一個引吧。係啦，下一圈我哋開始勾短針，一個希臘針啦，跟住係每一個呢個花，我睇下呢度呢個位置勾一個短針，一個短針，跟住呢度咧，呢度本身有2個辮字，我哋就勾2個短針，1、2，呢度又係一個短針，呢個花嘅中間都係1針短針。跟住呢度1針短針，1針短針，跟住呢度2個花中間呢，就係2個短針。呢個花呢度就係1個短針。如果呢度係緊，一個短針，中間係1個短針，就係一個花上面呢，總共就3個短針，一朵花上面3個短針，之後加埋呢度呢，就係2個短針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就繼續咁樣勾落去啦。就呢個花呢度1個短針，中間1個針，呢度1針，2朵花中間就係2針，就咁樣勾到勾1圈啦。我哋勾埋呢1圈嘅短針，我哋做一個引吧，係第1針嘅位置。呢個第1針，做一個引把針，撳啲，係啦，咁樣勾完1圈嘅短針，總共係80針嘅，大家可以數下啱唔啱咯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圈呢，就係一開始我哋有一個希臘針。呢個辮字做希臘針，跟住係同一個位置呢，希臘針嘅位置呢，勾第1針，短針，呢1圈全部都係短針，同上一圈一樣嘅。呢度呢，你一邊勾可以數下係咪80針咯。呢個短針，後面就唔示範啦。後面我哋就一路咁樣勾落去。呢個係第2圈，我哋勾3圈啦，勾大塞
勾到第3圈停下先。